哇！係呢度係芝士，今日咧嚟到中山食期食豬骨粥啊！到啦！你好，想點個單？想食下你哋嘅呢度嘅豬骨粥，要一個四鍋咯，4鍋3個人食都夠啊！嗬。然之後我想要個椒鹽魷魚酥，要一個鐵板牛肉。乳鴿啦。乳鴿，你食乳鴿啊？都可以啊！乳鴿點樣賣啊？即係我見你哋嘅飛餅好似唔錯喎。榴蓮飛餅啦。榴蓮。其實咧，我都係想嘗試一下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食榴蓮。可以喎，香蕉可以，嚟一個香蕉飛餅。等我試下呢度嘅豬骨粥先。佢呢度4份咧係28蚊，啲豬骨睇落去都幾大嚿啊！我覺得呢個豬骨粥咧，佢俾嘅份量咧係好多噶。除咗放個豬骨，仲放咗啲花生啊、腐竹啊、發菜，食起身係唔算話好綿密，但係都唔會好稀。試下呢個豬骨先。味道啱啱好喎，而且我覺得佢喺度揀嘅豬骨啊，好多肉啊，食起身係啖啖肉，多到夠晒火候。鐵板牛肉49蚊，佢一上嚟嗰陣啊，哇，個鐵板嘅聲真係吱吱聲，睇落去都好有食欲啊！呢個鐵板牛肉好嫩滑啊，超好食啊，好濃嘅黑椒味啊，係睇得出佢嘅牛肉咧仲係有少少未熟噶，粉紅粉紅。上到嚟咧，佢係靠呢個鐵板去追熟佢嘅，可能佢落足晒油，好南香咯。你睇下啲油水，石岐乳鴿啊，38蚊一開四，一隻蟹。等我試一下佢先。而家已經9點鐘啦，9點10分。平時咪節假日咧都咁多人嚟，呢度生意應該唔錯啊。哇！呢個乳鴿食起身真係好香啊，佢嘅皮咧好脆，一扯出嚟啊，啲汁已經係漏晒出嚟啦。我覺得喺中山咧，乳鴿係新鮮嘅話，點樣整都好食啊。香蕉薄餅26蚊，呢個香蕉薄餅嘅餡咧俾得好多啊，吃下去是軟軟糯糯的。今晚呢一餐190蚊，3個人啊！呢間店近排真係好火啊，平時呢度週末咧已經係排晒長隊啦。所以專登揀咗今日工作日我哋食。咁呢一個豬骨粥咧係嗌咗4煲嘅，3個人食都夠晒食啦。呢一個鐵板牛肉啊，佢嘅肉量真係好多啊！唔知你係中意邊一間多啲咧？哇，好大條啊！係，呢度係芝士。今日咧嚟到江門新會，慢慢浸佢，慢慢嘆佢。到啦！呢一間咧係食吊水魚嘅，係啊，哇！啲魚好大條喎，吊水150日嘅。有150日嘅，有3個人嘅，3個人嗰隻咧20萬蚊斤，150日嗰隻係30萬蚊斤。哇！有幾重嚟㗎？6斤咁樣係咪啊？入嚟呢度係咁多都食埋呢條晒，你講得出我哋都可以做得到㗎啦。即係魚頭咧，咁你就幫我去滾個湯啦，好啊，滾湯啦，慢慢浸佢，慢慢睇佢。魚片就慢慢浸佢啦。而家魚骨要試下我哋嘅金出嚟羹啦。OK。燜冬瓜啦。OK。跟住啲魚片咧就打邊爐。同埋我哋有一個好處就係我哋呢150日嘅，如果真係發現到有泥腥同埋香味，我哋係包佢包完。加啲菜食佢入去再點單啦。好啊。仲要試埋我哋嘅地方同媽寶條嘅大嘅。可以啊，咁你幫我安排啦，直情。咁青菜咧，青菜要唔要啊？豬油沙炒區嘅啲係力區嘅，我哋 OK 處理力區。好啊，就咁。所以我自己嚟得㗎啦，唔該晒。咁試下呢碗魚頭湯先。即係唔好睇佢啲鮮骨魚，佢嘅魚身咧係比較短小啲，但係佢最肥美嘅部位咧係喺佢魚頭嘅位置。飲完成個人係暖粒粒㗎。豬油渣炒菜心，佢炒到啲成色好靚，試下先。哇，氣味夠啊！哇，好香。啲水差唔多滾，落個魚片落去先啦，慢慢浸佢啊。好啊，呢啲魚片咧係浸咗8秒鐘。哇，好正啊，好嫩滑啊！食起身好鮮，冇嗰種泥腥味，而且真係好鮮。睇啲魚咧啲骨完全冇嘅，食唔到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一條魚咧刀法都要好重要啊。原來頭先食嗰一碟咧個魚片咧係最肥嘅，食完成個嘴都仲有少少膠膠地。呢個魚咧係1魚3食嘅。頭先嘅魚頭咧就攞去滾湯，咁啲魚片咧就係打邊爐。咁呢個魚骨咧就同啲冬瓜一齊煮。
試下個魚骨先，又係揀咗個最肥嘅部位，成嘴都係膠原蛋白。同啲冬瓜一齊煮咧，啲冬瓜都係入晒味。避風塘炒蟹，佢呢個避風塘嘅做法咧係比較酥脆嘅，而且佢啲肉咧係比較緊實，唔會係好散嘅。雖然佢係避風塘嘅做法啦，但係唔會掩蓋佢一隻蟹嘅鮮甜嘅味道。試埋啲牛蛙。佢辣到咧，完全可以接受，好適合廣東人嚟食。咁今日食嘅呢一條無骨魚咧，佢係喺20年老字號嘅漁場咧專供過嚟嘅。今日食嘅呢一條魚啊，佢係吊水吊足150日嘅。